輸人唔輸陣，有土方最穩陣。今日咧，我哋用白菜價住喺豪宅區，我哋小區園林係別墅區噶，可以望得到噶，成個花園都夠晒大噶。咁我哋而家睇呢一套咧係58個方，做到2房2個陽台，呢個廳夠唔夠大啊？再睇翻我哋個次臥都夠晒大噶，放翻米5床足夠噶啦。廚房你更加唔使講啦，2個人喺嗰度炒飯煮餸，非常之完美嘅。衛生間呢塊就唔使睇啦，因為咧塞翻2個人去都 OK 噶。睇翻我哋個主臥呢一塊咧夠唔夠大？主臥出邊仲有個陽台喎，好，陽台唔睇啦。再講翻呢一套房，呢一套房咧58個方，佢只需要19萬9，講句唔好聽嘅，就係你少出去食餐飯，你都可以供得起呢套房啊！我哋呢套房出到出邊小區左手邊咧，就係我哋個5小，然之後右手邊就係我哋個醫院，作為養老又好，或者就係講後期過嚟呢邊住又好，點解唔好咧？19萬9係總價，19萬9，點解你要屈喺香港嗰邊住劏房咧？大佬搞呢套啦 ，OK， 關注我。